長大家好，講到正向教育咧，今日想同大家探討下逆境同埋面對壓力有啲咩嘢方法，同埋壓力逆境其實係啲咩嚟嘅咧？抗逆力又係啲咩嚟嘅咧？面對逆境咧係每個人每一日都會面對嘅一啲情況。年青人咧每日都會面對唔同嘅轉變、逆境、困難，例如喺學校同人相處得唔好啦，喺學校俾人蝦啦，學業壓力啦，家庭變故啦，譬如有屋企人要離開啦，或者係移民啦，屋企人面對離別啦，呢啲都係年青人經常會面對嘅壓力嚟。壓力每個人都會面對，重要嘅係面對壓力嘅時候點樣處理。所謂抗逆力咧，唔係講緊唔會面對逆境，亦都唔係講緊面對逆境無堅不摧，唔係呢個意思。所謂抗逆力係講緊面對逆境嘅時候，我哋識唔識得正向面對、正面面對、迎難而上。面對逆境嘅時候，我哋識唔識得動用我哋身邊嘅資源去幫助自己，令到我哋走出呢個逆境。面對逆境會唔開心呢？係好正常。面對逆境會好大壓力，亦都係好正常。所以更加重要嘅係，年輕人面對逆境嘅時候，佢要知道身邊會有人幫助佢，會有人幫到佢。家長係一個好可以依靠嘅避風港，可以俾到佢一啲佢哋需要嘅支援。好多家長都會好煩惱，見到自己嘅子女面對逆境喎，面對壓力喎，學業上面追唔到喎，或者俾同學蝦喎，好多時都覺得好愛莫能助，有好無助嘅感覺。家長呢種感受係好正常。我哋作為成年人，當然面對嘅壓力同年青人係好唔同。年青人每日面對嘅壓力，我哋冇辦法幫佢擋。不過，當佢哋返到屋企同你傾訴嘅時候，或者我哋發覺佢面對困難嘅時候，你俾到佢嘅支援就好緊要。例如，我哋作為成年人，我哋都面對咗好多唔同嘅困難，我哋可以積極咁同佢哋分享多啲。我哋過往面對逆境嘅時候，有啲乜嘢可以使用？首先喺我哋嘅子女同我哋傾訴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用一個有同理心嘅心態去到聽佢講，英文叫 active listening。我哋可以一路聽一路問多啲，究竟發生啲乜嘢事？千祈唔好去到貶低佢哋嘅困難，或者千祈唔好覺得佢哋嘅困難只係好小事。每個人喺當時面對緊嘅困難，對佢嚟講都係好大嘅一件事，亦都係未必可以容易跨越嘅一個難關。所以我哋聽佢講嘅時候，只要聽就可以啦。聽嘅過程裏邊，我哋可以保持一個好奇心，了解下佢哋發生啲乜嘢事。佢哋覺得舒服就講多啲，佢哋覺得唔舒服就唔好逼佢講。當我哋聽得足夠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陪伴佢去討論究竟點樣可以跨過呢個逆境。當佢哋覺得放心同你去討論我哋有啲咩解決方法可以做，或者想你幫忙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積極咁樣回應，話翻俾佢聽有啲乜嘢我哋幫到佢哋手。